早晨，大家好，我係 Jason 啊。咁咧今日就嚟到咧 RHK 300嘅正賽日子啦。咁我今日咧係正式參賽者嚟嘅，報咗名有貼紙㗎啦。咁咧頭先我完成個 check 啦，攞黃卡呢啲程序啦。咁我哋見一見咧，睇一睇今日嘅勇士先。嗱，睇咗試路片就知道咧，試路片我係講唔切欣澳嗰個 CP 嘅，所以今次嚟講咧係需要加把勁。絕對冇得揸流灘，亦都冇得喺中間喺度唞唞 hea 咁樣啦，一定要搶到盡，攞到欣澳，過到欣澳就過到海就神仙啦。咁啊，希望今次可以順利成功啦。咁啊，今場呢係有啲難玩嘅，所以呢其實最後都冇滿額嘅人數啦，但係嚟到嘅全部都係有翻咁上下膽量，挑戰呢一條咁高難度嘅300。咁好，咁我而家咧就會開一個 group ride 啦，咁啊俾一個曲出嚟啦，咁啊希望咧有兼容裝置嘅人咧可以一齊 share 翻嗰個 location， 等我哋玩嘅時候更加樂趣，好似打緊機咁樣樣。開翻個 group ride 先，咁啊加翻個 course 落去啦，今日呢條 course 啦，見到個曲啦，352Z J6G， 咁啊我 start 啦。好啦，終於 set 好咗個 group ride 啦，咁啊 Facebook 嗰度 upload 咗上去啦，咁啊睇下到時候有冇人 join 我個 group ride 啊，咁啊 Jason， 係大家好，大家好，哇而家越嚟越多人啦而家，哇揾嘢啦見到，哇咁咧，哇唔少人喎，原來真係，哇見到大神啊，大神們。哇！高手不得了，不得了！哇，見到你哋有少少怯啊！我哋1200都係咁踩㗎啦。唔係1000啫，1000啫，冇亂咁噏，冇亂咁噏，1200未完成過。哇！同埋記住，一陣會有一個 SP 嘅，唔知喺邊度，一定要有嗰個印先可以通過，咁所以唔好抄自己，記住。OK。SP 啊？你啊？冇問題。哇，正喎，有 SP 喎，好耐冇聽過呢個朵啦。而家原來已經8點鐘啦，即係7點59啦，我已經剎咗標啦，係咪行得㗎啦已經？得。走啦。我7點59分。好，8點鐘過呢個紅綠燈 ，fit 到流。好啦，睇下揾翻個大神跟下先。好啦，起步啦。咁啊，今場好緊張㗎，所以8點鐘過嗰個紅綠燈就起步啦，掂到爛。跟咗堆快車啊！如果我喺頭車嗰 group 裏邊啊，咁啊嚟到呢個飛機回收坪啦，咁啊好快！哇！呢個 pace 我都唔知可以捱到幾耐，但係考慮到上場韓國1000頭一日都咁搶落，不如試一試自己嘅極限啦。咁啊，所以我而家咧會繼續跟住先嘅。好啦，我作為頭車一份子嘅時間終於完結啦。咁啊，踩完機場段咧，而家已經爆計啦。有幾多都有地鐵㗎。喂 ，DK。你最近好似處處選手喎，後邊嗰兩個好流啊，又交俾我一個人破風。陰功啦，又係整路啊！完成咗長東段啦，用咗49分鐘嚟到呢個迪士尼嗰邊啦。咁啊，又唔覺得好快啫喎。好似以前都係大概唔使1粒鐘嚟到嘅喎，但係而家就爆爆地咯，真係陰公。
好啦，而家嚟到 CP1啦，咁咧，咁啊，就呢啲。你好似做阿 Chris 咁樣啊？係。你好，我係 Chris。係啊，我係 Jason 啊，係啊。咁咧而家咧就 CP1啦，咁啊有一個小車群咁樣啦，咁我哋但係事不宜遲啦，給完個印咧，我都要 rolling 住出去啦，咁啊。一路我放低個 cam 就會帶翻張黃卡㗎啦，因為事實上呢場賽事真係好講，我唔敢停低作太多嘅打牙鉸啊嗰啲事情啦。而家同喺環台賽識嘅 Ivan 重逢啊，咁啊同環台賽一樣啦，都係食盡佢嘅風味先啦。頭先攞鹽糖嘅時候跌咗啱太陽油，翻轉頭執，所以而家咧就要追翻佢兩個，咁啊拉到我180幾心跳，都仲爭少少。今日都真係好熱啊！咁我哋而家咧回程長東啦，都未完成啦，咁就已經飲咗一支大水啦，剩翻一支大水，咁啊用嚟捱過呢個伯公坳，過到對面就應該就要喺士多買水。好彩有少量現金喺身啫，如果唔係過到去又買唔到水。爬坡已經開始咗啦，仲有320米爬升，唉，希望夠水啦。得翻一啖水，仲有100米爬升，哇，好熱啊！成身濕透晒，風都冇滴啊！哇，犀利啊！過唔到彎，推住先。哇，今日仲辛苦過試路嗰日啊！哇，而家推下，推咗就嚟推咗100米爬升噶啦，佢仲有7米到就到啦，終於推到上嚟頂啦！哇，個啲衫咧全部濕透晒咧，係貼實搭住喺個身度嘅，哇，超級熱！上到嚟頂先有少少風，而家推咗咁耐咧，條腰係勁攰噶咯，好辛苦。不過已經冇水啦。所以上到去就盡快落去，係啊，涼翻個人先啦。而家我翻到嚟沙灘出邊啦，咁啊，今日好多車啊，其實都唔係咁方便拎部 cam 出嚟講嘢啊，即係 keep 住都有車過，但係而家冇晒水，而家捱緊過去士多嗰度買水飲，好晒啊！嚟到士多，頭先俾阿 DK 截停咗，但係佢嗰度冇寶礦力，有冇想飲寶礦力？整一支寶礦力同埋一支大水，咁啊24蚊，咁啊快啲斟完之後繼續去啦。要我買支啦，買支大嘅係啊。好熱啊，好辛苦啊！哇，黐線曬到飛起咁啊！真係點搞啊？唔知搞唔搞得掂，真係盡力啦，盡力啦。未必搞得掂，的確唔容易今日。斟完水啦，喺隔離嗰度咧個公廁嗰度淋一淋身啦，咁啊繼續前進啦。好多喺度車友喺度幫我打氣啊，大家都好勁啊！趁上下啲長命車睇下個 group ride 嗰個情況先。咁咧，可能因為咧個要求比較高啦，機型支援比較少啦，最後係計埋我自己得5個人參加嘅。咁咧，前邊而家最快一個係 Whitney Liu， 應該已經到咗 CP 啦，所以時速係0嘅。咁啊，之後 Vicky Lai 喺我1.25公里之前啊，後邊就有阿紅啦，喺我800幾米後邊，之後仲有呢個阿 Riga Wong 就仲有喺我後邊3.3幾公里，差距都好遠下，即係我睇到前面有成8點幾公里都覺得太誇張，好勁咁樣樣。不過都好嘅，
咁啊，大家前前後後都知道有其他選手喺度一齊努力緊啦，咁都好開心嘅。咁好，繼續踩先，好長啊呢斜路。好，終於嚟到呢個石壁啦，應該係冇記錯，石壁水塘啦。咁啊，好辛苦啊！抽晒筋咁樣啦，但係而家有個中佬要打上呢條都幾斜下嘅姜山道，上到 T 字位，落呢個比較危險嘅落斜落去大澳。咁啊，水而家係應該夠嘅，人嘅能量咧就唔算多。氣溫而家就算平路呢個位曬住都好熱，係咁啦，都係死頂上去啦，捱到一個 CP 得一個 CP 啦，就係咁啦，都係今日嘅重點就係過咗海就神仙，2.2公里，210米爬升 ，Go Go！ 哇，好曬喎！哇，睇太陽直接曬到個背脊興合合喎。點搞啊？哇！咁樣最大嘅敵人都係中暑。而家係求生定係求速度？好，終於打完一個中路，咁啊，哇！隻腳好酸啊！好，要靠落斜回一回氣先。就快啊，上又耐啊陰公。咁我而家喺度諗緊咧，究竟幾多水啦？咁我應該咧其實想打爆晒2支水樽之後咧，後邊嗰個膠水樽再裝多少少，裝半支上去先上去啦。咁啊，因為頭先上都飲咗1支半，咁冇啦，後邊嗰支再裝多啲啦。我哋淋身都好，因為好熱啊！好，而家先去咗呢個簽到先。哇！而家嚟到 CP2 啦，見到阿 Y 人師兄，咁啊啱啱咧就吸咗印仔啦，而家要去斟水啦，好講啊，好搶，真係想傾多2句都唔得。繼續扮啦，繼續扮啦，咁早到都話搶，繼續扮，繼續演，繼續演。咦？你做乜吞泡啊？影到你吞泡喎！出過去俾你哋咯。係咪咁㗎？梗係啦，買咗2支水唔夠。係啊，頭先掉嗰條樽應該冇。佢話嗰個凍啲啊，不過我咁多人我就唔過去爭啦，咁就我喺呢度斟算啦。陰公，我要幾多支水先可以上到呢個山？斟多啲啦，負重事少，冇水事大。喂，咦？唔出水嘅？陰公啦！哇，好熱啊！Come on，降溫。OK，go。Baby， 斟完水，背脊又孭住2 litre水，咁啊好醉啊！不過已經開始咗進入呢個打大佬嘅環節啦。咁咧，究竟後邊裝滿咗成支水好醉咁樣係一個正確定係多餘嘅做法呢？咁啊陣間就會知㗎啦。但係我就飲水比平常人多好多嘅，所以呢，一般人應該會覺得好誇張㗎啦。但係考慮到頭先我上8公個頂都冇水啦，所以呢應該都會繼續咁做㗎啦。呢個亦都係我當年征服呢個佛波河嘅策略嚟嘅，因為只要有水淋身呢，就可以降到溫。好辛苦啊！係啊，啱啱踩完1圈翻嚟都未唞，有冇2個禮拜好似冇啊？冇啊！係啊！停一停先。
唉，抽筋。唉，好攰啊！好似仲就快到 T 字路口噶啦喎。哇，好辛苦啊，好熱啊。咁啊，後邊嗰支水已經俾我淋晒啦。而家咁樣咁熱咁淋呢，啲水流落去個籮柚度，搞到個籮柚都濕晒。應該就快到 T 字路口噶啦。不過而家呢啲位呢，真係冇乜風啦，踩起上嚟比較辛苦啦。個核心溫度高啊，所以個心率好快。加油啊，師兄！唉，陰公係咁俾人爬頭添，踩停啦，終於嚟翻到 T 字路口呢度啦。哇，好曬喎，又變翻，哇，好難頂喎。哇，嗰個係咪 Larry 呢 ？Hello， 咁我呢都回一回氣，都唔怕停啊，最緊要踩得用。好辛苦，的確好難踩，好難。我嚟到心屈頂啦，哇，抽筋啊，陰公，哇，好臭。唉，食粒鹽糖先，諗辦法。哇，好臭。前面巴士站停一停先，儲一儲能量，踩埋最斜嗰段。好啦，最斜就係呢節噶啦。慢慢搞。如果中間抽啊好煩，中間抽筋嘅話好煩。呢節真係好斜。開返 Campo 個葉先。OK， 一腳上唔晒，隻腳震晒。停一停，唞一唞先。可能會推一節仔啦，好啲噶啦。而家呢條路呢冇咁曬啦，同埋有少少風啦，其實相對好啲，冇咁爆計 feel。但係隻腳而家係冇乜力嘅狀態啦，所以但係爭少少咋，我知道。好，頂埋佢，我慢慢頂埋佢。總之上到去就得啦。好攰啊！而家見到呢度有個欄杆仔可以坐下，咁就坐下先啦。不過而家開始呢個位又開始曬翻，亦都冇風。如果呢個位係有風嘅話，我諗我回復翻可以快啲咯。但而家呢個位冇風，就純粹可以俾隻腳啲血液行一行先咯。咁唉，推仔都抽筋啊！真係，哇，勁啊！啲高手，加油啊！想驚。陰公，而家個齒比都輕過我嘅。冇得鬥添，到啦，人哋推都快過我啊！唔係，我發覺原來而家好普及嘅，仲輕過我家父齒比嘅喎。哇！好啦，我而家嚟到第3個 CP 啦。呢個大佛嗰度啦，咁啊，哇，好辛苦，辛苦你啦，辛苦晒啦，係啊，辛苦晒自貢，好難踩啊，兩隻腳都抽筋啊，好唔阻你哋，好難踩，但係未完嘅，而家我兩支水咧基本上唔使補水，咁就會落翻去，落到去下邊士多嗰度買水之後，先至再上埋嗰呢個最後嘅東涌道，好。第
大家加油啊！加油啊！好啦，而家翻嚟水壩呢度啦。雖然咧見到前邊有一個車群啦，但係我相信前邊幽靈路段咧，我係完全跟唔到嘅，所以而家乘機影幫佢哋影下啲。前邊嗰啲應該都180、200火咁上呢啲斜啦，我好似唔係好跟到，所以而家甩出嚟收翻慢少少，有少少攰，唔係咁應付得到。突然間大抽要唞唞先，哇好曬喎呢個位，轉一轉個陰間頭先。OK， 突然間前兩步見到個艇，咁啊，哇好辛苦，過嚟個艇我坐下先。咁啊，頭先買咗支寶礦力未飲嘅，而家就啱晒啦。先量一量嗰個抽咗筋嗰條筋先。我捱咗一陣啦，捱咗一陣咧，如果我去到東涌到底啦，係1點鐘嘅話咧，咁其實我應該有1個鐘時間去推到個東涌道嘅。咁啊1個鐘推上去之後啦，預咗半粒鐘去欣澳啦，坐半粒鐘車啦，咁其實應該 OK 嘅。OK 啊，開心啊！剩翻少少嘅，剩翻1個山就可以逃出到大嶼山。而家嚟到呢個東涌道嘅底啦，迴旋處前少少已經開始上斜嘅地方啦。咁啊，車都多嘅，一變翻重腳，即刻覺得哇好悶熱啊！曬好曬，頭先嗰啲幽靈都有啲風涼下都好啲嘅。冇手啦冇手，係啦。咁啊已經冇晒齒比啦，咁啊，但係雖然辛苦，但係可以捱得過嘅，我相信。好，而家咧上緊東涌道，啱啱開始上啫，就直情連踩嘅念頭都沒有，就直接落車推。咁啊，係啦，因為我見到咁鬼多車咧，我一上落啦。又要焗住俾力喎，因為已經好斜啦嘛。咁啊，一焗住俾力，我 feel 到隻腳其實已經係抽緊㗎啦，所以我應該冇幾步我就抽㗎啦。咁既然係咁，我不如推陣先啦，可能行翻鬆隻腳咧。咁我係咁諗啦，我都唔知推呢條路要推幾耐，咁啊好快知㗎啦。人哋喺空中飛翔，我哋而家貼地推行，推到好攰啊！隻腳都，而家推咗80米爬繩，有進展嘅，不過都真係好辛苦。前邊會唔會有啲樹蔭呢？冇嘅話就過對面巴士站休息下先。而家又爬多60米度，仲有169米爬升，好熱啊！我心跳一推嘅時候170可能都有。趁呢度有棵樹仔，唞一唞先啦。哇！推我都 overheat 啊！見到有樹蔭啊，走咗入嚟攤唞一下啦。先攤咗喺呢個草地度啦。我嘅弱點就係呢啲熱曬冇風，人哋仲頂到嘅情況下，我已經頂唔到。哇！仲有135米爬升，少過一半啦 ，OK 嘅，繼續努力啦。我就喺度推，人哋幾犀利，仲有33米，多謝。
就到啦！哇，推咗成條東涌道，翻去睇下推一條東涌道究竟要幾耐先？但係其實係因為太熱啦，我係推下停下，推下停下。好，雖然我已經逃出咗南大嶼山啦，但係而家個狀態都係好攰啦。啲風又而家踩翻平路有少少風啦，但係個人都仲係喺一個 overheat 嘅狀態啦。好攰啊！咁啊，而家就寄予厚望嘅咧，就係坐地鐵嘅時候咧，嗰啲冷氣啦，令到個人嘅核心溫度降翻低啦。咁之後個人應該會舒服翻少少嘅。而家就積存咗啲熱力喺個身體入邊咧，係真係比較辛苦。同上次一樣啦，入嚟呢個廁所淋一淋先。哇！呢一段路咧係踩得辛苦過上次好多，因為真係好熱，一個背脊踩得好勁。今日係應該仲熱過試路嗰日啦。嗰陣時係9月啊，而家係10月中啊，好辛苦啊！唯有碌住先啦，碌住先啦。而家頭先個師兄咧形容得冇錯，個太陽咧係令到我哋成個人好似好痹咁樣噶，好恐怖，係 keep 住咁好似毛管戙咁樣啦，係啊，我仲有5.6公里，捱到過去我就斟水淋一淋身先上車。而家嚟講係冇乜水症啦。而且一個人真係好熱，核心溫度好高，已經唔記得咗呢5.6公里係點樣樣啦。好啦，到啦就到啦，好暈啊！我終於嚟到呢個欣澳 CP 啦，咁咧我都唔去添到住啦。因為我實在太辛苦啦，我而家要去淋一淋水降咗溫，同埋飲翻好多水先得。全世界都喺晒度。吸咗人仔？未得閒吸人仔住啊！實在太熱啦。係 Lowry 大神喎。簽咗未啊？未啦。佢點解你嗰度嘅31浸水啊嘛。佢喺嗰邊好耐啦。係啊，我哋見你喺嗰度等勁耐都，喂，過唔過嚟？好啦，而家嚟到啦。阿 Chris。好啊，2個鐘頭48分。有時間。哇，好長啊！即係都係要食呢個三文治啦。唉，好難踩，好辛苦。希望涼完呢程冷氣出到去，個人會醒翻啲啦。真係唔容易，仲係咁鬼熱喎！哇！呢個太陽真係其實做運動真係好危險，真係。我而家出咗閘啦，咁幾多人自己去飲？食完就講就。好啦，而家離開咗呢個南昌 CP 啦，咁啊，好快就會知道咧，究竟頭先個休息咧，可唔可以帶嚟到我嘅新機啦？咁啊，但係而家出邊都曬嘅，望得到嗰度啦。而家嘅狀態雖然係有啲風啦，但係都係個人都係有啲中眼瞓啦，同埋隻左腳又抽筋啦。所以都好辛苦啊！踩唔快，咁啊，15公里到 CP 啊！
可唔可以踩翻鬆嘅左腳去咧？幾時收太陽啊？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喎。落車都有少少中眼瞓。哇！好唔想踩啊！佢已經人設崩壞啦，真係踩好痛苦啊！而家唔知自己做緊乜咯。而家隻眼又唔想擘大咯。即係隻腳又唔想俾力咯，最主要好熱咯，好想嘆冷氣咯，好熱啊！唉，點搞？好塞車。有時係塞車，有時係死車，哇，好難踩啊！好，到達。好，大家好，我已經嚟到呢個彩華花園嗰個 CP 啦。咁咧，哇，好辛苦。犀利啊！喂，有咩好介紹啊？有咩食好介紹啊？有咩好介紹？係。好，而家離開咗呢個彩華花園啦。咁我 feel 到自己狀態好似好翻少少。咁我會陣間試一試咧，嗰個咩啊洪水橋嗰堆出邊嗰啲咧，就睇下可唔可以俾到啲均速出嚟先。好啦，而家到咗藍地啦。咁啊，其實咧，如果1812係下個 CP 嘅 closing 咧，都唔會話特別多時間剩咯，我相信。所以我諗啊，可能由半個鐘擴展到去7個字，咁已經好好啦。不過都睇狀態，咁啊去到即係睇呢段路啦，睇呢段路快唔快咧？呢段路如果順燈快嘅話，應該會幾理想嘅。但係轉得未得啊！但係如果呢段路發覺踩唔喐嘅話咧，咁就會繼續捱落去啦。原來都唔輪到我話事啊！真係好塞車，周圍都塞車。又塞車，真係。唉，關火啦，終於有，等咗成日，終於有關火路玩啦。喂，唔好吞破啊！咩吞破啊？哦，我哋而家嚟到 CP7啦，阿陳記魚塘啦，咁啊，哇，你把風扇啊！係咪我有嗰張有啦？搞掂，唔該晒，唔該晒大佬。咁啊，繼續氣踩走啦。俾力我又踩唔喐，氣踩可能 OK 嘅。
好啦，而家咧終於咧到咗黃昏嗰啲，個太陽落咗山啦！哇哇哇！哇黐線喎！啲人真係啦，頭先想講就係，但係條路都就係超級多車啊，係好恐怖咯。咁啊 keep 住有車過，頭先啲迴旋處都好難出，係啦，就係咁啦。咁但係個人咧就好翻少少嘅狀態。keep 住咗咁多車，太恐怖啊！我就會擺喺裏邊嘅。你就係擺喺裏邊？哦。好啦，終於捱到嚟呢個晚餐時間啦。咁啊，先排住個隊先啦。咁啊，佢就阿拉會就幫手揾咗個位先。咁我哋擺咗個位都比較入嘅，所以相對嚟講應該好啲嘅。陰公都要排長龍啊，真係。嚟到呢個天平村嘅大快活啦，咁就而家6:07啦，下一個 CP 就係鹿頸啦，咁啊 CP 高盛應該係8點鐘啦，咁而家食完嘢應該係7點鐘到啦，咁啊10零公里啦，就唔夠20公里，咁就所以應該會趕得到嘅，所以就食咗嘢先，咁就食完嘢之後過到去，咁啊當然啦，去鹿頸打完卡之後呢，就會有好多斜路要踩啦。咁但係對於北潭涌嘅 CP 係3粒鐘嘅，咁變成呢個彈性會相對大啲。當然都係要努力踩㗎啦。好啦，而家我食完飯啦，食飽飽啦，嗰個熱華田熱得滯都飲唔晒，咁就而家7點鐘啦，咁啊繼續出發去鹿頸 CP 啦。咁啊呢段路如果而家食飽飯應該好啲嘅。個商場明明好夠冷氣嘅，但係呢唔知點解個大快活呢就都係熱熱地，結果做唔到降溫嘅效果，呢個就有少少失望咯。咁冇辦法啦，咁食咗嘢都好好㗎啦。哇！咁多人嘅突然間。陳 Sir，Hello，Ivan，好難踩喎。你食埋飯都話，人哋呢邊啱啱個參加者話，見到你食緊飯，佢連飯都未食啊！佢話見到我食咗飯，點見到我食咗飯？佢見到食緊飯，但係佢冇連飯都未食，覺得你咁過。未啊！係喎，有開機喎。好啦，我而家嚟到 CP7 鹿頸啦，咁咧頭先入鹿頸嗰刻咧，覺得哇鹿頸咁熱嘅死火啦！但係咧再入多少少，我發覺咦都唔係喎，都有少少涼過出邊少少。咁我相信陣間上車應該冇咁辛苦嘅。而家過到呢度啦，就大概有3粒鐘時間入去北潭涌啦。仲有幾多公里啊？唔知，呢啲要睇隻表。睇呢度寫咩？咦，181公里啦，而家踩咗。係啊，183，呢度183嚟。咁咧就217啦，仲有。係咯，282度啦，唉，
都唔重要噶啦，簡稱都唔重要啦 ，Jason 踩得完㗎。都係食唔食飯啊？食咗啦，食咗啦，唔該晒，係好辛苦晒各位，拜拜，辛苦晒，拜拜。係仲有呢邊係。安全。哇！今日踩咗全日啦，覺得鹿頸呢度個氣温比較適合我少少，雖然都有少少熱，但係總算可以俾到力。哇！但係鹿頸出名凍少少噶嘛，咁啊出翻過去西沙嗰啲應該就熱翻噶啦，唉！但係好彩呢度都享受咗一短暫踩單車嘅樂趣啦。因為涼爽少少，之後呢度就到400米推車啦。咦？莫非呢個係 Secret Pond？ 啊！我都唔好意思啊，單手得唔得？啊！你睇下我喺度餵蚊啊！係啊，呢個位特別多蚊㗎。我之前有一場呢，喺呢度啦，頂唔順眼瞓啦，諗住瞌一瞌啦，點知係完全冇學辦法瞌，係超多蚊，係我爭啲俾啲蚊抬走咗啊！辛苦晒，帶翻先。好，頭先有張凳喺入邊，喺度。OK， 好。咁好啦，而家推車落去啦，辛苦晒大聰。頭先大尾篤嗰段單車徑都還好，都唔算熱。咁啊，而家停低熱，但係踩緊 OK， 仲俾到力嗰啲暗上斜嗰啲呢，都仲上到200火，咁啊算唔錯啦。如果我陣間西沙可以有呢個表現呢，咁我就好放心啦，真係。不過好難講嘅，到時候先再算啦。喺韓國呢嘅時候呢，眼瞓呢嘅時候遇到啲上落坡呢，就會精神翻嘅。而家唔知得唔得啦。咁啊，因為呢嚟緊呢有好多呢啲上落坡等緊我，就係西沙路。但係隻腳有少少軟，究竟會唔會越踩越精神呢？因為越踩越斜呢，就唔知啦。冇事嗎？哇！頭先喺對面線見到阿 DK 啊，即係話佢而家快我25公里啊！黐線，個腿驗尿啊！真係太誇張啦，實在我竟然要輸咁多。好，經歷咗幾個假波頂之後，終於認得呢個真波頂啦。好啦，可以落車啦。不過陣間要上返呢度，幾係嘢就係好多大壩。4點幾公里。好啦好啦，落斜之前我要交翻俾你啊！我落斜我單手唔到㗎。好。係。哇！冇力啊！哇！好，搞埋少少上去。
好啦，我終於嚟到呢個北潭涌 CP 啦。咁啊，而家9點零鐘啦，closing好似係11點嘅。咁啊，追咗啲時間翻嚟啦。咁啊，希望翻去嘅時候順順利利啦。咁就我打算如果順利嘅話，就可以喺太和食啲嘢。咁啊，之後踩埋個50K 去。唉，幸好回程上返嚟都唔算多車，所以呢都叫順順利利上咗嚟啦。咁啊，係臨尾嗰2個司機呢，就唔知點解呢，就特別暴躁咁解啦。哦，好啦，上到嚟啦。咁啊，以為好難嘅，但係原來唔係好斜。咁啊，條路其實都夠闊嘅。如果啲司機禮讓少少嘅話，其實係夠晒我踩側邊踩，佢哋有佢哋過，唔使過線。咁啊，不過控制唔到人哋啦，咁我哋就自己慢慢踩啦。咁啊，呢度就幽靈咁樣翻去呢個烏溪沙嗰邊。加油啊！加油！我其實呢冇乜試過咧，由西沙翻嚟馬鞍山嘅，即係由大網仔迴旋處開始計啦。咁啊，今次踩咧，發覺原來除咗頭嗰段斜長少少之外咧，其實原來有70%都係流車嘅，啲斜都唔係好金，同入大網仔咧係完全2個世界嚟咯。所以都幾輕鬆啦，翻嚟呢個高柏嗰邊啦。好，翻到嚟馬鞍山。哇！開始有啲眼瞓添，希望可以捱到去太和嗰度休息啦。希望太和今日啲冷氣都夠凍啦。哇！死火咯！呢條套路講好難捱啊！keep 住都冰冰地咁樣啊，有啲中眼瞓 feel 咯。咁啊，而家咁樣講嘢可能好啲嘅，keep 住講就都唔得啊，都係好攰，都係好攰。我以為講2句醒神少少，但係嗰個 emotion 我 up 唔係 up 到好耐，係啦。咁啊，不過唔算好遠嘅，慢慢碌到去咯，係啦。喂，一齊講。好啦，而家嚟到 CP8啦。咁咧，嘉明好似話剩翻46公里啦。咁啊，而家有接近5粒鐘啦。咁但係我要唞一唞先嘅。我想吸一吸，涼一涼冷氣，食個嘢，咁啊先會再出發。咁啊，而家入去吸個印仔先。好啦，而家都唔知唞咗幾耐啦。咁啊，睇翻 overlay 啦。咁就再唞落去都唔係辦法㗎啦，越嚟越少時間揸喺手㗎啦，所以咧而家就衝上去。咁啊，頭先咧喺麥當勞入邊咧就好明顯 feel 到咧嗰個氣管有啲敏感啊。咁啊都唞咗好耐先至條氣先至順翻啲。咁啊而家算做順少少啦。咁啊就睇下可唔可以先征服咗個嘉道理。咁啊因為過咗嘉道理之後咧，其實有好長嘅平路嘅，咁可以如果唔眼瞓嘅話，就應該踩得幾好嘅。哇！大鑊，突然間落雨添。咁我咧就冇帶雨具嘅今日，同埋咁熱啦。咁啊應該會幾難受啦，所以咁啊突然間落都有嘅。睇下地下濕晒，唔知要落到幾遠呢？唔知過咗嘉道理仲落唔落緊呢？
好啦，完成加到你啦。咁咧都唔係好抽到啦，但係可以 keep 到一半時間都係180火度啦，咁都算好好噶啦。咁啊而家就落車啦，好多車啊，都係照往。哇陰公，點解盞盞都紅燈嘅？由藍地到嚟，而家就係咁。已經停咗好多次，再起步啦。啊！啲慣性冇晒。哎呀！又係剎剎迫力先至嚟轉單。哎呀，好攰啊！起圍得咁多次啊！哎呀，好多站燈啊！哇，好挫啊！搞到個人零舍嘔啊！本身本身順住佢有啲風都還好啊，但係一停就好熱啦，好悶啦，又停低起圍又辛苦啦。咁啊，而家好多怨言啊，因為踩咗未到咁樣啦。我睇下，仲有19.78公里到終點。如果順暢嘅話就好簡單嘅。好啦，轉燈啦，轉燈。OK， 有個門口。好，而家到咗呢個黃金海岸嘅71，咁咧呢個係攞單嘅，咁啊睇下咩食先。咦，呢個咁多嘢食嘅，食翻個燒賣都好喎。哇，仲有呢啲棘食喎。咁啊飲罐咖啡之後食燒賣咧，一於咁話咧，哇都好少可咧，咁夜都仲有燒賣食啊！咁我其實本身嚟之前想食魚蛋嘅，不過咧燒賣都 OK 嘅其實。咁啊，而家佢哋阿路比話終點咧落緊大雨喎，都唔知點搞。如果濕晒咁樣上高 van 咧，我覺得好易病咯，我覺得。不過今日冇帶風褸，因為為咗輕裝啲。好啦，最後15公里啦。當然啦，我唔會奢望半粒鐘可以踩完呢15公里啦。但係1粒鐘內應該踩得完嘅。好彩呢個落斜起步都易啲。好啦，終於嚟到清宮啦。咁啦，呢條路咧光猛啲啦，咁啊踩起上嚟都冇咁傷神啦。咁啊，亦都相對嚟講少車翻啲啦，亦都令到件事冇咁繃緊啦。咁啊，我就慢慢
滾過去啦。唉，快唔到啊，只能夠慢慢碌咋。唉。我發覺咧，我一到夜晚黑啦，真係過咗12點之後，狀態係會好差嘅。之前啲片都見到啦，即係個消化系統咧，其實就會收工噶啦。咁啊，食親嘢落去咧，都好似頂住咁嘅。咁咧，頭先飲杯咖啡，即係飲咗罐咖啡啦。哇！飲唔晒，頂住咁樣樣。咁同埋而家就夾硬飲咗落去，又變咗就都唔係咁舒服咯。所以我都知呢個弱點㗎啦。其實我係一定要1點前 KO。呢啲咁嘅賽事先得嘅，真係，所以400咧係會對我嚟講係非常之困難嘅，因為冇得早完嘅。咁啊，亦都好似韓國咁，最後一日啦，就會特別辛苦啦。咁啊，但係最少希望咧，300嘅話啦，咁啊，盡量控制喺未唔舒服之前咧，就盡量完成得幾多得幾多。好。嘉頓車，我嚟啦！哇，呢個鐘數原來經過嘉頓咧，係會聞到裏邊嗰啲包味嘅喎。咁啊，好濃嘅包味啦。咁啊，不過我就食唔落㗎啦。雖然佢都好香嘅，其實。好，繼續努力。而家咧同終點距離7.4公里。最後倒數唔夠1公里啦，上埋條斜路就到終點啦。哦，係啊，布袋嚟。好大。咁咧我就已經咧順利咧就踩完咗呢一場咧300嘅活動啦。咁咧最後又總結一下今場咁樣有咩感受啦。本身試到已經知道前段大嶼山段真係好難踩㗎啦。咁今次咧其實就一開頭無可否認係真係個 pace 快咗少少嘅，即係喺長東嗰啲地方嗰度。但係其實都冇對我造成特別大嘅傷害嘅。都當然有抽筋啦，係咪先？但係係咪都抽㗎啦？我相信，因為咁熱啦。咁啊，最大嘅傷害其實都係嚟自於今日呢個咩最遲嘅炎熱警告啊！咁啊〜真係太熱，咁所以咧就真係好容易 overheat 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其實即係東涌道啦，如果去程咧就推咗一半啦，回程就推晒啦。
但係推都唔係咁容易，推都要推下停下，見到有樹蔭呢，就會即刻泊低架車呢，走入去攤喺個樹蔭下邊咁樣咯。咁所以真係好熱，真係好辛苦。咁啊，雖然我有少少水剩翻去踩去欣澳啦，但係就算有風都好，但係個背啊真係曬得好熱啊，所以呢，就都係會飲晒啲水之後，都係有一種好乾嘅感覺啦。咁之後過咗欣澳之後呢，我就喺南昌呢就買咗個三文治啦，咁啊坐低食啦。咁其實南昌食完個三文治走嗰刻呢，就已經係behind 嗰個 CP Closing 半粒鐘左右㗎啦。咁就但係呢，就去到彩華就已經再追翻半粒鐘 Time in the Bank 嘅啦。咁所以呢，之後就一路咁追到更加多時間落去咯。所以其實呢，後邊嗰啲係越踩越輕鬆，越踩越鬆動嘅。只要係踩到落去得啦。咁當然啦，有攰嘅時候啦，有眼瞓啦，即係有少少中眼瞓，但係未算太嚴重啦。因為有陣時突然間覺得，哇！連抬起個頭都好辛苦啊，咁樣真係好似淨係望到個地下個視野好窄咁樣啦，會有啲咁嘅情況啦。始終因為朝頭早曬得太犀利，所以其實嗰個身體已經負荷好嚴重。咁啊，估唔到最後呢，上嘉道理嗰啲地方呢，都仲係咁熱喎。真正去到涼呢，就已經係去到呢個清宮嘅時候呢，因為佢係大逆風，所以就真係涼翻少少啦，同埋有少少雨粉啦。咁啊其實最後臨尾上嚟呢個斜路都仲俾到力嘅，咁所以我相信呢，喺身體上邊呢，其實有啲肌肉上面呢係仲俾到力，但係就好視乎嗰個情緒嗰個精神狀態去到咩狀態啦。如果好嘅話就俾到力啦，如果唔好嘅話眼瞓嘅話就真係都係完全俾唔到力咁樣樣啦。咁啊〜好高興啦！即係上次試到完成唔到啦，今次完成到啦，仲要可以啲 CP 係完全講得到啦咁樣樣，咁啊好開心！咁啊又收集咗一條呢高難度嘅300路線成功啦咁樣樣，咁啊好啦，就係咁啦，咁啊返屋企啦，咁啊好啦，大家再見，下條片見。